我哋今日咧就係嚟玩呢個 Minecraft 嘅。咁咧，咁大家我諗睇玩過 Minecraft 嘅人都知道，第一樣嘢係要做，掘木噶啦。咁而家離我哋遠處有座山，都唔算遠處嘅，幾崎嶇喎。不如我哋行嗰邊。哦，有啲親。爬山。咦，兔仔！咦，兔仔！哦，喺度，走咗啦。喂！勁多兔仔喎呢度。哇！我哋嘅飢餓度已經減咗少少啦。再減嘅話，諗我哋哇，爭啲仲唔跳。喂，上咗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要掘木啦。咁我哋掘完一棵啦，我哋掘第二棵。因為啲木材其實好緊要嘅，如果一個人生存如果唔夠木嘅話就弊嘅，生存唔到嘅。木係呢個世界上最重要嘅嘢。而最珍貴就係鑽石啦，係人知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整個合成台先。點解嗰度？哦，南瓜，不過我哋就唔落去攞南瓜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係啦，整個合成台，整晒啲木先，跟住呢個，OK，跟住我哋擺喺度，好。跟住我哋又整個木嘅，跟住呢個，咁我哋劈走佢先。咁我哋繼續掘木啦。呢個掘木係好快啲嘅，我諗大家玩過就知㗎啦。好啦，嗱，話咁快就掘完一棵樹，咁咧南瓜都係一種屬於木。南瓜都用斧頭去掘嘅，因為佢都算係一個徒手掘咧就佢就慢啲嘅，咁慢啦。咁咧如果用呢個咧快啲嘅係咪？咁我呢個梗係唔係呢個並不是一個教學，呢個只係一個生存嘅系列。不過呢個生存系列咧並唔係咩？比算啦，得人講並唔係啊。係啦。搞掂。講埋先。咁好啦，而家要揾個地方起屋，咁不如就喺呢度啦。好似死啦！我哋飢餓度已經差唔多用晒，點算？好啦，搞掂。哇！大間得滯，好咩會啊？黐線！我做咩整咁大間？哇！弊家伙，唔夠木啊！隨時，哇！唔係隨時，係直頭唔夠木啊！我搞錯啊！仲要起錯添，緊張得滯。停咗樹，
住個，不過呢度，不過起咗呢度先。咁呢度以防啲怪係可以爬到入嚟。呢度有，呢度係。哇！真係唔夠木啊！死得！弊家伙！咁我哋唔影掘木啦，可能會悶得滯。咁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再翻嚟。係咁。Hello，我哋掘完木翻嚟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喺度。冇錯，冇跳過。係啦，咁。哇！好肚餓啊！仲未揾到嘢食啊！陣間我哋殺嗰個兔仔，因為如果咁，我哋會餓死嘅。我哋得翻4格啫，死得。好啊，唉，喺呢度先，我入邊門先啦。門，哇！呢個門睇唔到嘢喎，點算？睇唔到出邊。喂，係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而家係有勁多噶啦。咁不如我哋起完間屋再翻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嚟啦。咁呢，我頭先終於殺死咗嗰幾隻兔仔啦。哇，好食啊！哇，好飽啊！哇，正！哇，食晒。喂。咁我哋整個，我喺呢度。整箱先。好啦，我哋擺個箱出嚟先。咁跟住我哋就去掘石啦。石應該我哋有交合喎，唔得嘢嘛。野馬，我睇唔到出面好鬼死麻煩。睇睇先。見到啲較高少少。呢度啊，有冇呢度？嗱，我哋暫時搞到呢個先啊。係咪好貓咧？係啊，我的確係好貓嘅。喂，搞錯啲樹唔用嘅，搞錯，的確係啊，後面呢度有樹，唔係有講乜啊？喂，咁多呢啲石㗎，呢啲石喎，家伙，我揾唔到嗰啲石。啊，前面有，呢個前面，哇，好叻啊！好叻，OK。喂，哎呀，嗰邊，OK。嗱，咁我哋掘咗啲木啦。哇，開車大閘喎！呢款呢隻用喎。有用咗啦呀！你話呢啲？哦，呢啲啊？啊係喎。啊冇嘢，嘿，咁。咁不如我哋揾咗幾隻人返嚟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一陣間見。